Hello，各位大家好啊！哇，咁快又嚟到呢個禮拜五夜晚10點啦，冇錯，就係我艾巴特，大家聽緊嘅係八度空間嚇。咁今晚嘅主要節目呢，如果大家有睇我呢個 Facebook嘅預告，就係呢個樂城 AM1430八度空間，打晒入去個 Facebook 嗰度，咁你就可以去到個 page 嗰度呢，就睇到個預告噶啦。咁啊，見到有幾條友咁吊住喺度，咁嗰幾條友做咩呢？就係原來嗰幾條友呢，就係玩緊遊戲，而呢個遊戲呢，就係嚟自個 Netflix 嘅新嘅遊戲節目，叫做 Battle Camp， 就應該唔知叫咩戰鬥營啦，中文就應該啦。咁嗰個遊戲節目呢，個結局呢係好 surprise， 我覺得直頭係發人心醒，係有人性嘅體會嗰隻嚟嘅。咁啊，咁重要嘅嘢梗係要同大家分享啦。但喺分享呢樣嘢之前呢，想講兩樣嘢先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講下呢個節目。因為呢個節目呢，大家聽到啦，其實呢個節目真係咩都有啦，即係講下時事又有，講下節目又有，同大家傾下偈又有。其實我最想嘅原意呢，就係能夠同大家多啲接觸，多啲俾大家參與。咁啊，譬如大家有咩意見，或者大家有咩故事想分享，或者大家有咩想講嘅呢，就可以中意玩 Facebook 嘅朋友就可以去呢個樂城 AM1430八度空間嘅 Facebook page 嗰度留言俾我啦。咁如果中意玩電話嘅朋友呢，嗱，而家我收到啲聽眾嘅意見呢，就申請咗個電話號碼，唔使驚免費嘅，係 Google 醒我嘅。咁呢個電話號碼呢，就係626-263-0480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就係短信過嚟。咁啊，即係而家就係即場，我如果睇到呢，就可以即場就同大家互動一番咁樣嘅。大家係咪覺得好有創意呢？咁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咁第二樣嘢呢，就係想講下呢，分享一下呢個近排發生嘅事啊。咁我近排呢，就係前一日啦，就係星期三。係啦，禮拜五前一日係星期三，冇錯啦，好正常。咁就去翻嚟呢個電台台開會啦。咁啊，開咩會呢？就係討論呢個夏日戀親恩嘅活動。咁啊，即係我哋嚟緊呢個6月呢，就有一個叫做夏日戀親恩嘅活動啊。一陣間就俾多啲 detail大家可以參與㗎吓。咁啊，但係要搞活動，梗係大家要傾下點搞㗎嘛。所以呢，就禮拜三就翻嚟，大家一齊傾。咁啊，首先一嚟到呢，就一人又醒一盒叉鵝飯，係咪叉鴨飯咧？呢邊唔興鵝，叉燒燒鴨飯。咁啊，話即係開心啦，有飯食。咁啊，大家食緊飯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名主持人經緯啊，大家如果聽佢節目咧，佢好受歡迎噶。咁啊，就係介紹緊呢個活動嘅主旨啦，就係呢個夏日就梗係喺新馬啦，就戀親恩嘅活動，就係想大家就能夠做啲活動出嚟咧，就可以幫大家增進呢個親子嘅關係。所以我哋呢個活動咧就係要設計咧，就係圍繞住呢個親子嘅嚟去設計嘅咁樣樣。咁我一聽到呢個活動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個活動係需要少少費用嘅。咁我心裏面呢，有個疑問啦，就係呢，即係我自己都想帶啲親人嚟玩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心諗啊，自己員工喎，即係我員工嚟㗎嘛，咁有冇電視框呢？有冇 discount 呢？咁我正當我個眼神流露呢個咁嘅信息嘅時候呢，阿劉川峰呢，就好似即係我哋另一個台長名主持人啊，即係就睇穿咗。就彷彿好似睇穿我眼神咁，就好快就解釋咗係我哋呢個即係活動咧，係經費就比較少，起碼我哋收好平㗎。你睇而家出去食餐飯都要幾多錢啊？呢個價錢可以食咁多嘢，有海鮮有成，好平㗎啦。咁我都唔好意思，又冇問有冇 discount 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就食完飯啦，大家咁就開始正式討論下有咩嘢活動可以搞啦。咁就大家都好踴躍啊！真係我哋傾咗成2粒鐘，好多 idea。咁好多都係好有趣嘅添，但係為咗保持呢個神秘感呢，我就唔逐個講，但係會講1-2個。咁其中一個活動呢，就係我覺得好有趣嘅，就係蒙住眼啦，就走去聞啦，或者去摸啦，就估下邊個係你嘅親人，即係譬如你個女就出嚟，跟住蒙住眼就摸下邊個係爸爸咁樣咯。咁應該幾搞笑嘅，咁就係。但係就可能會有啲複雜啊，咁就唔知會唔會搞啦，因為你蒙眼又要摸又唔知點樣，可能唔知會唔會有啲聽眾就覺得即係摸嚟摸去或者唔係咁好，或者其實好想摸我哋咧，唔知啦。咁呢個都係諗緊，但係有一個咧就一定會搞嘅，就係會搞一個最似樣嘅親子，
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就係即係點樣為之最似樣？就係譬如大家可以 send 張相過嚟先啦，或者到時去到就大家影張相啦。然後大家覺得我好似媽媽或者我好似爸爸嘅，咁或者覺得我個女好似我嘅，咁就可以參加呢個活動。咁最似嘅咧就會有呢個神秘禮品之類嘅，咁啊即係到時有個比賽咁選出嚟嘅。咁當然你先 send 相過嚟有得，或者到時影相又得。如果 send 相過嚟先咧，嗱啱啱頭先講個 number 就有用啦，就係呢個626263040咧，即係零舍發咧，呢個0480咧就可以大家 send 啲相過嚟先，咁我就幫你哋轉交俾呢個電台嘅單位咁樣。咁就當然你 send 相過嚟，當然到時要一定出席啦。咁唔係點知你係咪啲 Photoshop 啊？即係啲相係揾 AI 搞過咧，係咪？咁就仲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同節目都好有趣嘅，即係可能啊就會有呢個舞台劇啦，亦都一定唔少得嘅載歌載舞啦。即係載歌載舞咧就有啲難度嘅，其實諗下，因為咧我哋想親子即係嘅關係啊嘛，即係去讚揚咁重親恩嘅歌咧，其實咧諗下真係唔係好多嘅，來來去去都係真的愛你。咁除咗真的愛你咧，大家都唔係好諗得到咩？咁啊，大家喺度諗下啦，即係我就記得好似林子祥有一首咧，唔知點樣講親情嘅咩泥路女新頸漢一個耍把戲藝人咁樣，即場就俾人 ban 咗啦。因為呢個歌咧其實唔係咁開心嘅，因為係講即係嗰個爸爸就離開咗，好懷念嘅，咁梗係唔啱呢啲咁嘅節目啦，係咪先？我哋要開心同熱鬧噶嘛。咁轉個頭咧，有另一個 DJ 阿 Aubrey 咧就話咧，夏韶聲好似一首都係講親子嘅喎，就係講從前你説我愛他，你説我愛他，呢首歌我記得好似叫做空凳喎，連張凳都空埋，好似更加唔係咁好喎，係咪先？咁又諗唔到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諗到啲咩歌咧，又輕快又開心嘅，又可以讚下，即係可以歌頌下啲親恩嘅，咁即係歡迎大家可以 send 俾我哋，等我哋到時一齊唱，咁係咪好好咧？咁大家就傾咗好耐啦，即係傾咗幾個鐘，2個零鐘頭啦，即係傾咗好耐。咁啊，好多諗法，好多意見，好多嘢玩，即係到時大家就拭目以待啦。咁咧就到最後尾嗰陣時咧，開完會大家好興奮啦，就即刻要錄個 jingle 去介紹呢個節目啊。咁呢個 jingle 好笑嘅，我唔知大家喺1430有冇聽到啦。但如果聽唔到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係第一次播嘅話咧，就播俾大家聽下，因為呢個節目真係好好笑。阿 Min 呢個 jingle 真係好笑。我係阿琪，我係艾伯特，我係嘉莉，我係安娜，哥斯拉，我係 Aubrey，我係 Dr. Ben，我係阿喬。夏夜親樂恩同親，定係親同暖夏恩夏夜？暖夏親恩夜同樂，暖夏親恩夜同。唔係，係暖夏親恩同樂夜啊！哦，黃金局海鮮酒樓，到時見大家啦！售票電話：餐廳626-872-0388，亦都可以打去電台626-844-8882。6月14號約定你哋，不見不散。嗱，大家唔知有冇覺得好搞笑咧？即係嗰個節目名咧，咩親恩同樂嘢咧？點解大家讀幾都讀唔到咧？我有機會就唔知大家有冇見咗張 poster 啦，有機會就將 poster 即係 post 喺 Facebook 嗰度啦。因為佢啲字咧係排成圓形咁樣嘅，即係夏日親恩同樂夜暖咁樣排成個圓形咁樣，大家都唔知邊度開始讀咧，所以咧就讀到亂七八糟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搞笑嘅，同大家 share 一下。順便賣個廣告就係6月14號啊！頭先大家如果聽到電話 number 嘅話，有興趣就可以去訂飛啦。咁係一個幾特別嘅節目嚟㗎，因為如果係夏日嘅時候咁嘛，熱熱地咁，大家一齊出嚟食餐飯聚下，又玩下。或者一齊玩下咁樣，咁咪幾開心咧？係咪哇？諗起都興奮咧！咁我哋就唔好俾呢個興奮停啦。咁就一陣間咧，我就會講埋呢個遊戲節目。咁喺呢個夏日未嚟到之前咧，就聽一首好非常夏日嘅歌，就延續呢個氣氛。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傾。